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Mia。哇，好耐都冇出香港行山片啦。今日我同三家姐行咗一條喺2025年1月先開放俾公眾嘅郊遊徑，位於沙頭角旁邊嘅蓮麻坑同紅花嶺。蓮麻坑礦場呢係本港礦業史上最大規模採礦系統之一，仲有部分嘅紅花嶺郊野公園位於昔日嘅邊境禁區之內，保存咗唔少嘅戰時遺跡。今次我哋由蓮麻坑村開始出發，最後行完紅花嶺，經沙頭角淡水坑離開。大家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。我哋去到上水坐59K 綠 van 入去，坐大約30分鐘呢就入到去噶啦。小巴落咗車之後呢，就會見到蓮麻坑村公所，轉右手邊就會見到蓮麻坑鉛礦洞呢個牌，呢度就係起步點啦。蓮麻坑郊遊徑由標距處嘅8201去到8205，咁紅花嶺就由8101去到8107，好近嘅咋。嗱，我哋係喺呢度向呢邊行啊，係啊，跟住行到呢度走嘛。今日又同三家姐行山，好熱啊！好耐冇行過山。係啊。我哋見到咁矮嘅條標高柱，大家可以望下最矮嘅標高柱，好搞笑呢條嘢。我哋由8201啦開始。呢一座麥景陶碉堡喺1949年至1953年期間，由於大批嘅非法入境者經陸路進入香港，對邊防構成重大嘅壓力。為咗加強邊境嘅防衛同埋保護駐守邊境禁區警員嘅安全，嗰陣時嘅警務處處長麥景陶就喺邊境上邊興建咗7座嘅觀察哨站，所以就叫做麥景陶碉堡啦。我哋而家行入去礦洞，喺呢條路仔入去。沿路都有指示牌嘅，路係有啲斜斜地咯，唔係真係好難行。沿路入到嚟咧，佢就會有個蓮麻坑鉛礦洞嘅，咁跟住之後咧，見到前邊綠色鐵絲網，就再入就 OK 噶。呢一個蓮麻坑鉛礦洞係昔日因為採礦而興盛，地底原來蘊藏住大量嘅鉛、砷同銀，成因斷層嘅活動同埋熱液作用有關。呢度嘅岩石源自於1億6千年前嘅火山爆發，火山灰急速冷卻，變成咗而家大家見到嘅火山型灰岩。頭先我哋喺個洞裏邊見到嗰啲係蝙蝠洞。我哋而家入咗個礦洞裏邊，可以企直啦，終於。我前邊嗰啲係靚啲噶啦，已經。不過就係咁啦。佢係行翻一個圈出嚟嘅個礦洞，跟住就去翻個觀景點。呢啲叫咩？自己嚇自己，諗住個窿唔知捐咗去邊係咪？出翻嚟咯，我哋。行完樓梯之後就轉咗行斜路啦。見到棵好特別嘅植物，呢一棵叫做易碎白桂傘菌，係一種極度容易碎嘅蘑菇。我哋喺有條小路上，左邊定右邊啊？而家上緊紅花嶺嘅山頂。到啦，紅花嶺。我哋呢邊係深圳，跟住呢邊就係香港啦。係啊，我哋喺香港範圍裏邊。我哋選擇原路翻落去，行去紅花嶺嗰邊走。頭先上嚟嗰條路就係咁。呢段路應該係成段路最難行嘅一段。我哋啱啱上咗紅花嶺個標距柱，491米高。
山咀啊，紅花嶺郊遊徑，往沙頭角就4.4公里。頭先我哋喺蓮馬坑郊遊徑落返嚟，跟住而家我哋就去呢個紅花嶺郊遊徑，去呢個沙頭角嘅山咀，4.4公里，轉呢個方向行。如果頭先咧我哋喺個山頂落咧，係向呢邊行嘅話咧，就會落到去下邊，跟住先行返過嚟。跟住而家呢個標距柱係 C8107，跟住仲有少少落雨添。高高高！樓梯。上到嚟呢度呢，係紅花嶺東面嘅觀景台，可以飽覽沙頭角海、沙頭角、鹿頸南澳、深圳鹽田港同大梧桐等等嘅景色。我哋而家上紅花寨，而家呢，我哋就要攀過前邊嗰兩座山峰啦。而家係落樓梯，跟住又上樓梯。紅花嶺郊遊徑，我哋行到8105，而家係5.52K 啊，包括埋呢個休息食嘢時間，我哋係冇停過錶。呢條路係新開出嚟嘅。你快啲行翻過去，行過嚟一次唔會睬你咯。原來突然間真係要上嗰個山，我哋仲有3.1公里啦。紅花嶺郊野公園生態，紅花嶺梧桐山生態廊道。哇！就係我哋上嗰個山。咗有幾高，落山就有幾斜。佢呢度落山都幾係嘢喎，佢比我想象中行得耐。我諗住佢個郊遊徑係好輕騎嘅郊遊徑嚟嘅。黑色嘅吊鐘花喎。哇！呢座山點解好似咁直咁嘅？成個大金鐘咁嘅。C8104上呢個山，加油啊！開始上山啦，山上邊就係行樓梯，走到呢啲石啊！頭先我哋喺個頂度嚟嘅。呢個叫三洞啊！呢個山，哇！我又上到嚟個頂啦。頭先喺呢條路度行上嚟，哇！呢個山好似好高咁。而家我哋喺三洞，三洞落二洞，二洞再落亞公頂，跟住就落翻山。二洞仲要比三洞高4米。我高3米，二洞啊，三洞二洞，而家上緊二洞，去到標距柱8103，呢邊唔行得。山路真係斜喎，係啊，佢唔係話難行。呢個係難行啊！呢個係啊，如果呢邊上嚟辛苦啲。頭先我叔係。係啊，呢邊難行啊！呢邊最好笑係我哋有落山路，跟住前面仲有座山仔等住我哋。
鹹片咁喎。哇！好驚！呢個係嗰啲碉堡啊嘛，日軍機關槍堡啊！呢一個瞭望台呢，係二戰大戰之後建成嘅，當時係可以清楚咁睇到沙頭角以北一帶嘅地方。走啦嘛！我哋又落山。我喺沙頭角呢邊上山都幾辛苦。以前難行到咧，未有呢啲樓梯之前咧，要游繩落去。要形容呢條山徑俾你要攞另外一條嚟形容，你會覺得佢似邊條？大刀人，但係我哋大刀人喺個山脊上面行走。上山嗰橛。我諗起大刀人落山嗰段路，我真係覺得好痛苦。嗰啲樓梯多到咧，第101。人落山要向呢邊，我應該仲有500米落到山啊！堅持埋去。哇！直分標距柱。紅花嶺郊野公園，佢條標距柱啊！呢一個係紅花嶺嘅 C0000，點會係3.5公里？咁短嘅咩？落山啦！落山要飲可樂。日軍儲水池。機槍堡。呢度有個咩啊？戰壕系統和無氣坑。就係呢個坑啊！即係以前睇咩跳落去嗰啲咧，跟住抌炸彈上去。187定1917嗰個。好啦，我哋落到山啦。我哋由連麻坑同紅花嶺落翻嚟啦，而家準備行翻出沙頭角公路。total 差唔多咧，行咗9公里度啦，5個鐘頭。開始行馬路啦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你哋嘅訂閱咧就係我嘅動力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訂閱、讚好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